好啦，咁啊熱完身之後，不如我哋快進另外一個環節啦，就係我哋雙贏主講嘅環節啦。咁咧，我哋而家呢個環節想邀請一位咧，就係好潮、好耶、好型又好有創意嘅講者出嚟咧，我哋分享下佢哋嘅創意嘅。咁佢咧就係飛仙有限公司董事長梁家威先生，阿 Wayne。阿 Wayne 喺邊度？我喺後邊。哇！嗱，係咪？大家睇下先，係咪型先？係嘛？係咪潮先？係咪有創意？我個樣已經叫有創意啦。bling bling 嘅 T 恤，好 bling bling 啊！係嘛？咁阿 Wayne 咧，我知道咧，你陣間同我分享咧就係綠色創意嘅商機啦。咁啊，發掘綠色創意嘅竅門，即係點樣去諗到呢啲咁嘅橋先？仲有就係認識策略伙伴嘅益處嘅喎，係嘛？咁啊講呢三範嘢嘅。冇錯。咁我將個時間交俾你嘅咯，Wayne。你會周圍行㗎係嘛？我會周圍行㗎。好啊，咁啊，阿梁總你去唔同嘅台應捐咯喎嚇。好嘅。一陣交俾你，啲音樂俾你。好 ，thank you。哇！啱啱嗰個 activity 我覺得好開心，見到真係個起身，即係我連唔係玩緊嗰個，企喺後面都有人問我攞翻片嘅，就係45嗰個。所以我覺得係 work 㗎呢個。嗱，咁我用最簡單嘅方法去表達我嗰個我想講咩啦。我公司其實好新嘅，我公司其實係大概2年半到嘅啫。咁點解會諗到咁多新橋出嚟？其實最緊要有即係點樣有創意，最緊要係要 open minded， 要想像力要夠強嘅。即係你發夢諗嘅嘢，發到夢嗰啲嘢出嚟咧，都有機會係做到 product 出嚟嘅。呢啲就即係 open minded， 想像力要夠高。咁我講下我公司啦，呢個 presentation 係 OK。introduction who's Easio？ 我公司係叫飛仙有限公司，咁我就創立咗一個品牌叫 Easio。我唔講太多 history 啦。咁what are green innovative business？ 綠色創意產業同埋 how to develop such innovation？What are the benefits？ 即係好似啱啱你去 network， 你去同人傾偈，去識佢哋有咩 benefit 咧？嗱，咁 Easio as a brand 咧。我哋有個 slogan 我哋 Easio 係要做一啲產品出嚟係 make life interesting， 要令到你個生活好有趣味嘅。咁我哋係做一啲智能手錶，做一啲multi-function 好多功能唔同功能嘅手錶產品嘅。咁我哋有另外一個 slogan innovative personal style， 除咗你有創意，你亦都要有型嘅，你做啲嘢出嚟係唔係淨係功能性就已經贏晒，你要做到好好似 fashion 咁日日都會有人用你啲產品嘅，係時興嘅係。咁當然要affordable 啦，唔可以賣到好貴啦。嗱，我哋公司由09年開始到現在係利用好多媒體傳媒 editorial 去幫我哋推廣我哋個產品，咁呢個係唔需要錢嘅，其實係即係唔係廣告嚟嘅呢啲，但係有好多人嚟訪問我，點解咧？點解會咁多傳媒對呢啲產品有趣？因為市場冇啊嘛，咁冇佢咪你如果你可以 sell 到嗰啲記者，佢咪會去深入了解，跟住去訪問你咯，去睇下你啲產品，去採訪你啲產品咯。咁brand events 嗱呢啲要錢嘅，咁但係呢啲就都係budget 即係盡量唔好一開始或者使好多錢嗰啲 event， 就例如有join event 同攞人哋嘅現有嘅平台，現有嘅 event， 即係好似我今日咁企喺度，我利用咗今日嘅平台，有咁多人認識我，都係一個途徑，借力打力。咁我就利用好多呢啲咁嘅途徑去做event。咁澳門達人披治唔係我搞嘅，但係我就 sponsor 咗架電單車去做一個media 一個宣傳嘅效果咁樣咯。跟住又嗰個 alcohol testing watch 一個酒精測試手錶，未聽過啊嘛？咁我就唔係自己搞個 event 嘅，我就喺人哋嗰啲wine tasting event。就走去 promote 我隻錶，又係即係一啲好創新嘅marketing 嘅手段嚟嘅，咁又係唔使俾幾多錢去搞佢呢啲活動。咁連 Hong Kong TDC 嗰啲watching clock fair 嗰啲 press con 我都唔放過嘅，即係我都走埋去當自己係有品咁噶啦。OK， 咁即係我想解釋到就係其實我都係唔係用好多錢，用好多財力去打造自己一個品牌，去 get well known， 唔係用錢，唔係淨係用錢可以做得到嘅。
我哋個產品嗰個operating philosophy 其實呢個都幾創新，我自己都覺得好創新，真係因為冇人做過。咁係乜嘢咧？我係 first watch brand in Hong Kong consumer electronic chain store， 即係第一個鐘錶手錶嘅品牌可以打入去一個做開電子產品，即係百老匯。咁仲要你睇下容祖兒，唔係我俾錢佢嘅喎，係百老匯俾錢佢啫嘛。咁但係點解我又用到容祖兒？好即變到啲人話 easy 容祖兒話好似好掂咁喎，係嘛？但係其實又唔係，即係又唔係嗰回事咯。即係其實又係借嚟打嚟。咁有機會可以拍到一個咁大型嘅retail chain store。仲要唔係賣開錶嗰啲啊，即係如果你話我喺City Chain賣緊嗰啲就冇人識我啦，咁百幾廿200個牌子喺度，咁幾時輪到我啊？但係我唔係，我係一隻錶擺落去，明明賣開相機、賣開電話嘅地方，呢個就係呢個就係創新啦，呢個係創意。你點樣可以諗到一個手錶無端喺電話鋪賣？而家我賣埋眼鏡添，眼鏡又係明明喺眼鏡爸爸賣㗎嘛，點解會喺百老匯會見到眼鏡啊？因為我嘅創意，我諗到一個藍牙耳機嘅眼鏡擺喺百老匯賣，咁你咪又可以，又有一個品牌效應咯。啲人會覺得幾 interesting 喎，點解會有眼鏡喺度賣？咁咪去望下咯。咁呢個就係我嗰個philosophy 啦。Watch brand in non-traditional watch retailer， 咁即係除咗百老匯，我仲會諗 lifestyle store、City Super、Lock On 啊，即係總之唔好賣錶嘅地方或者賣眼鏡嘅地方，我就會去諗㗎啦。因為你要創造一個品牌，或者你想賣一件嘢，你想做到好，即係你都係想做有 sales 有成，咁你喺邊度可以入手咧？點樣可以賣到啊？咁我就喺度，不如諗下人哋唔係賣開嗰個地方咯。咁又係錶無端端，City Super 無端端係賣緊飲食啊，賣緊啲玩具啊，賣緊啲古靈精怪嘢。咁我啲嘢又係古靈精怪㗎嘛，咁變咗我咪又入到咯，又係可以喺嗰啲地方咧賣到嘢咯。咁我係 multi-function watch，OK。What are green innovative business opportunities 啦？咁我家族生意本身係做開鐘錶嘅，我爹哋做咗30幾年鐘錶㗎啦。佢都做得聲聲有色，都好好多年好好嘅做得，而家都仲做緊嘅。咁點解我無端做下錶啊？我係諗嗰啲咁嘅嘢出嚟嘅。咁又係想像力夠高啊！我中意sci-fi， 我中意啲科幻嘢嘅，科幻片嘅。人哋20幾年前諗嗰啲嘢，我已經係都有得諗喎。其實，但係點解市場冇嘅？你要問自己呢啲問題咯。點解冇嘅？係咪因為冇市場價值咧？係咪因為冇人夠膽去做咧？咁你喺度諗啦。咁我喺度即係電子錶20幾年前有啲計數機嘅 Casio 咧有㗎嘛。咁電子錶都有行針錶、電子錶諗下，咁有啲係有燈着，有啲係10幾年前我見到啲 Casio 影埋相，仲有啲咩嘢？仲有啲即唔算太多功能嘅，但係都有㗎嘛。市場上都有好多呢啲功能性嘅產品㗎嘛，啲手錶㗎嘛。咁我喺度諗，啲手機做得越嚟越細，咁不如試下擺個細細地嘅電話 PCB 入去睇下行唔行得通啦。咁又諗得到喎。其實08年已經啲電話手錶已經走咗出嚟㗎啦，已經。咁點樣咧？咁仲要諗埋，要好 clean 嘅，唔好有好多線啊，又要防水又係防震啊，咁嗰啲嘢，所以 combine 咗好多科技落去。你睇見到右下角嗰個 image 其實有個 USB 嘅plug and play。充電 upload 埋啲資訊啊，咁啊方便啦，唔使拉咁多線出嚟啦。嗱，咁我又唔好淨係講我自己嘅嘢啊！我成日聽 seminar 全部自己 sell 自己好悶嘅。咁我喺度諗下究竟有啲咩產品我可以俾你哋去參考下，可以或者 inspire 到你諗下，你哋自己本身做開嗰件產品或者你自己嗰個行業點樣可以創新咧？咁呢個係人都見過㗎呢個，但係以前冇人見過喎。點解咧？一個水樽扭一扭咁，又好似有啲新嘢走出嚟喎。點解以前不神似冇人諗過呢啲咁嘅嘢，或者其他品牌咧？咁佢有個新科技啊嘛，佢有個科技令到嗰個水樽嗰啲膠輕身咗、薄咗，咁咪環保咯，輕咗少啲人即搬貨又輕咗。回收嗰陣時又唔會咁嘥位，
咁佢有佢個賣點喎，咁佢 work 喎，咁又好似做到一個 figure 出嚟，又做到好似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 idea 出嚟，咁我覺得呢個成功喎又。咁你就思考下啦，究竟你自己做嗰個行業會唔會有一啲咁樣有啲新嘅啟發咧？可以有，我一陣再試下講啦多啲。OK， 一個 iPhone 嘅套個個都有㗎啦，但係 iPhone 個套可以攝到張卡，我諗冇人有啦呢度，有冇人有啊？攝到張卡我嚟做咩啊？嗱我咧就我其實我有兩個添，咁我嚟做咩？我擺咗八達通喺度拍，即係我咪變咗唔使抄嗰張八達通出嚟咯。咁你仲可以做咩？擺 credit card，擺塊鏡就得啦。你唔使即係你 iPhone 就隨手揸住噶嘛。咁你貪靚嗰啲咪得閒照下鏡咯。咁我有佢個賣點啊，就係佢個 iPhone case， 佢其實唔係做多咗好多嘢，佢多咗格嘢啫嘛。佢都係個殼，佢個賣價其實係或者一樣嘅，但係或者佢可以賣貴啲，因為佢有呢個 function。市面上唔多人有，但係當然好容易抄到嗰啲嘢，即係如果一好賣咁就好多人會做㗎啦。咁呢個又係啟發咗一個普通嘅產品可以多咗個功能，又變咗一個新嘅產品出嚟，又有賣點啦。講翻少少我自己嘅產品啦。嗱，你睇嗰幅相係好多年前㗎啦，特務喺度即係喺度偷拍嗰啲咧，即係影相嗰啲咧。嗱，咁我啱啱講過 Casio 都以前10幾年前都出過啲影相錶，但係啲解像度好差嘅。我玩過因為咁但係而家又唔同啦。而家咧有啲 PCB 可以做到好細，做埋高清，做埋夜視。咁我又砌咗個 PCB 落去隻錶度，咁係行針錶嚟㗎。當然我仲有一個機芯喺度行針。咁一隻普通嘅手錶，即係我爹哋做咗幾廿年嘅手錶，細估唔到諗到隻錶出嚟可以影相、影 video 啊、防水啊、錄音嘅，搞咁多嘢，仲要可以擺儲存你嗰啲好重要嘅文件啊，你 data 可以入埋去嘅，係咪先？即其實個 concept 咧就係由冇變有啊嘛，由一個普通手錶到可以擺一隻咁做到咁高科技，好似又影埋相拍埋照嘅咁樣嘅嘢。呢個就又係創新，又係思考，又係希望你可以思考下你哋自己做緊嗰個行業嗰個產品點樣去加添一啲少少嘅 advantage 落去，可以做到一個新嘅產品，一個新嘅 idea 出嚟啦。咁講眼鏡啦。咁下邊嗰兩幅圖好簡單啊！眼鏡咪眼鏡啦，加乜做乜整咁多嘢喺度咧？因為我覺得有需要嘅其實，因為咧好多女士啊唔中意戴藍牙耳機，除非你做到咁靚，即係你好似做到好似耳環咁啦。女士唔中意戴藍牙耳機，因為累贅啊，因為好似好 bulky 咁，又唔好睇，人哋當你傻咁樣喺周街行喺度講電話做乜鬼？咁但係咧，其實佢都需要講電話㗎嘛，佢哋唔係。佢哋要喺個手度搲個電話出嚟都要時間，其實仲要 miss 埋個 call 添。咁即係佢其實係有個需要，不過因為本身嗰個 product nature 佢唔夠 fashionable， 唔夠得意，唔夠functional for 女士。咁 OK， 我諗到眼鏡我不嬲，即都係一啲 wearable technology可以戴上身嘅。咁而家啲眼鏡咁鬼粗做個框，咁咪擺個 PCB 落去試下咯，咁又 work 喎。咁做到出嚟，其實5、6年前啦 ，Motorola 都已經出過一啲咁樣嘅產品㗎啦。即係不過咧，佢做到好 sporty。咁你係咪日日出去跑步先？唔係㗎嘛。我哋係翻工㗎嘛，我哋要我哋係即係 casual， 我哋唔係日日走去跑步嗰啲人嚟㗎嘛。咁我咪諗到，咦？當時點解唔 work 咧？出到啲咁嘅產品出嚟，可唔可以轉變下佢變咗做 lifestyle product 咧？咁又得喎。我不如我攞一啲好mainstream 一啲好 popular 好 hit 嘅款式出嚟，好 fashionable 嘅款式出嚟，去做到跟住加嗰個藍牙耳機落去，我去 sell 啲女士先。我本身我啲產品係男士嘢多㗎啦，啲 gadget 啊，但係女仔都中意 gadget 嘅原來。咁咧，我啲眼鏡就原來好多女士開始接受啦，就覺得哦 OK 你係一副眼鏡，我而家戴緊呢副都係啊。一副眼鏡帶有藍牙，你唔用嗰陣時可以熄咗佢掹咗條線佢咯，咁都係一副眼鏡啊。
但賣價又唔係貴好多喎。咁你變咗又做咗個新產品出嚟，又跟住又入咗個新嘅銷售渠道咯。OK， 咁仲有另外一個產品，其實都係我嘅產品嚟嘅，但係就呢個係關於少少 partnership 嘅嘢啦。我係做開錶，我係做開 gadget。呢個係咩嚟咧？其實佢係一個呢個叫 iStuck， 佢一粒的就愛嚟塞住個電話嗰個 headphone 嗰個3.5寸個窿嘅啫。嗱，其實市面上咧有機會你會見過類似咁嘅產品嘅，開始流行㗎啦。因為唔係淨係得我諗到咁大呢啲 idea 咁但係咧佢特別在就係咩咧？你咁細粒嘢，呢個其實係一個裝飾品嚟嘅。呢有粒石喺度，係一粒施華洛嘅C2Z 石，咁高檔少少，唔係啲水晶啊。咁有個 laser 喺度咁樣 OK。咁呢個係一個裝飾品嚟㗎。咁但係我可以賣到好貴嘅。點解咧？即係好似同個殼一樣啫嘛。其實一個電話殼有平有貴，點解有啲賣得咁貴嘅咧？但係有人買嘅喎，佢有佢個賣點啦。佢或者好似我又即係我幫人哋 sell 埋啲嗱，我呢個電話殼 iPhone 電話殼，佢係用鋁做嘅。咁當然而家市場上好多假嘢啦，但係呢個係一個鋁殼，咁賣到成900幾1000蚊嘅喎。但係我啲傻佬又走去買喎。但係唔係淨係得我一個傻佬，其實好多傻佬出邊都會中意呢啲咁嘅嘢嘅喎。佢有 durable， 佢 market 到話唔知點解幾樓掉落街都唔會爛嘅電話。你信唔信？我唔信，我唔博。OK， 但係即係佢話咩飛機旅行金油呢樣嗰樣好多 selling point 嘅。OK， 咁賣到好貴，你賣得貴啲人就會諗下，有啲美國佬會覺得好似係即係貴就得㗎啦嘛，即係應該係得嘅應該。咁佢 marketing 又做得好叻 ，OK， 咁咪賣到咯。咁我講翻我呢個產品，咁其實一個咁普通嘅裝飾品，你要聽歌嗰陣時點算咧？你掹咗出嚟咁兩嘢唔見咗啦，咁細粒杯咁係嘛？咁我係做一個keychain holder， 一個叫 capsule 嘅嘢咁樣。你可以佢其實係一個工具，可以夾粒iStuck 出嚟之餘咧，你擺翻粒 iStuck 入去，佢亦都係變為一個裝飾品，可以吊住喺度做頸鏈，或者又可以做埋一個耳環咁樣。即係我喺度諗呢啲嘢，即係你會唔會唔見啊？咁我又賣貴咗啲啦又，咁又係即係又係想解釋一樣嘢就係你要睇下你自己個產品做緊啲乜嘢，可以加啲咩嘅 function， 一啲咩嘅 accessory， 就算係 service 都好，你加啲乜嘢嘅古靈精怪嘢落去，啲人會 buy 嘅咧，即係當然cost 係一個 issue 啦，得要成日諗啦，但係即係要諗多啲 idea 出嚟，要 open-minded。嗱 partnership 嗱啱啱我講嗰個咧就係真係一個 partnership， 就係我係同一個首飾做珠寶嘅做開珠寶，我唔識做珠寶首飾嗰啲，但係我就係同一個珠寶首飾嘅 partner 去諗出嚟嘅。佢諗咗一 part， 我諗第二 part 咯，咁跟住就 market 到一個咁樣產品出嚟啦。咁呢個係 partnership 嘅 benefit 咯，即係好似啱啱大家 network 緊，喺度傾偈，喺度交換卡片，咁咪諗下思考下究竟做開你呢行嘅對同我呢行有冇咩嘅合作關係咧？嗱啱啱我唔係玩緊嗰個端，但係我收到幾個卡片，有一個做 Android 做 Apps 嗰啲嘅係嘛？喺嗰邊嗰個我做開智能手錶嘅，我會唔會想做一個 App 咧？有機會，有可能嘅喎。你有商機喎，我有商機喎，有機會喎。OK， 嗱另外一樣嘢就係呢個我知道 HKPC 都攞嚟做過好多 example 嘅就係、做 animation 做 animation 有一間公司好出名喺香港國內啦。我喺另外啲商會嗰度食飯識從無端端點解坐喺隔離，跟住就識咗佢啦。跟住又係無端端諗下佢 call 我，跟住講一紮嘢，跟住我都唔係好記得點樣去諗到一個 product， 即係一個咁樣嘅 idea 出嚟。大家記得好多電影都會有時做 product placement 啦，即係有啲名錶咁有啲主角戴住隻好名錶咁就做咗個 product placement， 咁係有一個廣告嘅效應。咁我就諗到，咦，我又冇錢做嗰啲電影啦，TVB 我冇我份啦，
有啲咩可以做到，但係又可以長遠可以有一個效益出嚟咧。咁啊做一個咁樣嘅 partnership 啦。動漫 animation， 咁我望落去都幾靚啦，即係似啲日本嗰啲啦嚇。咁跟住佢又可以係喺國內度幫我推廣喎。佢係解放軍嘅指定嘅 animation 嚟添喎。咁我可能諗到好多商機出嚟啊！咁如果個費用唔係好貴，咁我咪嘗試去諗下，睇下究竟有冇呢個機會可以做marketing 啦，咁樣幫我做宣傳咯。第時我即係而家其實我講下，我再講深入啲就係我件產品呢個 character 呢個 main character 帶住咗隻錶，佢係多功能智能手錶，你想像到 Iron Man 做到嗰啲我都做到㗎啦。咁即係因為呢個係科幻啊嘛，呢個係 animation， 仲更加 animation 仲更加可以去遠啲嘅。你有時不過即係而家電影啲特技諗到好多嘢出嚟嘅，但係卡通片仲遠啲嘅。咁我正我賣緊嗰啲智能手錶就係好多功能嘅，就係要話俾人聽有 GPS 有電話有成，咁變咗有機會可以喺佢呢套叫做正義雄獅嘅卡通片喺度其實正義雄獅嗰個 theme 咧係解放軍打怪獸，咁係一個幾好嘅 story 嚟嘅，我覺得。咁亦去到外國咁唔係解放軍啦，或者係啲維護部隊啦 ，OK。咁但係有冇人諗過卡通片係可以譯好多語言嘅，賣去好多國家都得㗎，係嘛？就係會有一個咁樣嘅商機咯。咁變咗有機會呢套嘢可以去到全世界嘅，我梗係希望係咁啦。但係即係有一個咁樣嘅機會啦，咁我就會去做。OK，咁